今次我哋呢個 furniture Clover Collective 咧，其實就係以四葉草為靈感嘅。咁四葉草喺大自然界咧，其實象徵住希望、愛、運氣同埋勇氣啦。我哋希望 promote 到 good luck 俾我哋嘅 users 啦。好多人就識四葉草呢樣嘢啦，但可能好多人唔知其實佢個生長過程係一個好 complicated 嘅 process。咁而我哋依個設計嗰5層嘅 layer 咧，就每一層就代表佢個 growth 嘅其中一個 layer 咯。底層咧就會 provide 到一個好 sturdy 嘅 foundation 俾呢個 furniture 啦。中層咧就代表住成長，同埋我哋用咗一啲 recycle 嘅 material 去做啦。頂層會見到一個好靚嘅曲面咧，一個好舒適嘅位置咧，亦都象徵住和諧同埋完整性。咁呢個設計咧，因為我哋想做一個好特別嘅藝術作品咁啦，同埋可以大量生產嘅，所以我哋就用咗一個 3D printing 嘅 technology 嚟做嘅。咁我覺得我哋今次揀咗 Stars 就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啦。佢哋本身有一個好 strong 嘅設計嘅 background， 而第二其實佢哋對美觀啊啲 taste 同 aesthetics 都非常好嘅。其實我哋係一間 3D 打印公司咧，首先咁而打印嘅方式咧，其實我哋有好多種。咁今次咧，其實我哋就用咗一個叫 FGF 嘅叫做機器嚟去做呢個 Clover Collective 嘅。咁點解會用FGF 嘅機器咧？因為可以用嘅物料比較多，所以我哋就用咗一隻物料叫做 RABS。係啦，RABS 係一個叫做 recycle 過嘅 ABS， 咁亦都有一個叫做 GRS 證書做一個認證啦。咁 3D 打印咧，其實有另外一個 advantage 咧，就係我哋可以完成咗一個 3D rendering 嘅一個 stage 啦，即刻 move 入去一個 prototype， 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台面上邊呢一個嘅miniature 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好容易咧就係可以打印出嚟，我哋係好實在咁樣睇到究竟佢其實啲 detail 位啊到唔到位啊，或者可能現實出嚟佢嗰個感覺啊比例上邊咧，仲有冇空間要改善？咁我哋希望呢個設計咧係好 flexible， 可以好容易 blend into 好多唔同嘅公共空間嘅。我哋都希望係可以好多人可以 enjoy 到呢個furniture piece 咯。另外咧，我哋都唔希望佢淨係得一個 furniture 嘅 function 嘅。佢自己冇人坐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好靚嘅 artwork， 甚至係一個 sculpture。咁另外，我哋作為專注喺公共空間同埋社區嘅建築師咧，我哋希望做到一件好 communal、好 encourage 到 social interaction 嘅 furniture。最後當然好似四葉草呢個名咁樣啦，我哋希望可以俾到 good luck 我哋嘅 users。